我10零歲就入過啦。菠蘿包啊，雞尾包啊，有奶油包啊，有提子麥包啦，大麥包啦，核桃提子啊，雞仔餅啊，核桃酥啊，好多啊，唉，數唔定咁多啊。而家食幾年桶啊，試下。好好食啊！最高峰嘅時候咧，差唔多成1、2個嘅，冇咩人做啦而家。做啲河係比較力度係大啲嘅，好多人都記唔起㗎呢包房，我都幾大隻㗎。喺出邊學嘅呢幾年同學，首先咧要猜皮，一定要撈勻有太嘅差唔多啦。我哋啲皮就質素實力落㗎，呃唔到人㗎。有一種咧就入油嘅，就酥嘅；有一種咧就猜嗰啲水油皮，分兩種㗎。你唔係分兩種嘅。你唔夠脆㗎，猜完皮咧就將佢食嚟食。呢一下就折皮，將個折啲皮咁揼揼啊！而家第二次嘅，如果真係食過食1個鐘頭啊，折幾多次啊？3次啊！開頭嗰啲咧就包住啲油，包住啲皮啊嘛，嗰啲唔計數㗎啦。一個係叫呢種塊皮嚟嘅，呢個折口㗎啦。呢個蛋醬嚟㗎，呢比較上色㗎，唔係啲色水唔靚。你熟手咪唔難咯，你可以俾你示範一條都得㗎。人哋咁黐佢先，黐佢就咪容易整啦。大約等個幾字，要吐出嚟之後咧，要攤凍咗，又可以上啲 cream 落去。如果熱咧就溶啊。初咧就冇咩人買嘅，慢慢覺得好食啊，多人買咪繼續做咯。做到而家冇咩人做啦，而家功夫多啊。最高峰嘅時候咧。差唔多成1、2個嘅，係啊，做到食品唔得閒食，排3個街口喎，唔係排3個鋪位，唔係3個街口啊。九龍啊、香港啊啲入嚟買啲啊，7點零鐘就走啦。我哋喺黃竹坑嚟㗎，你哋整俾我啊，咁樣啊。啊！我整俾佢咯，冇辦法啊，真係講應雷達咁離場。菜中大宴，甜點啲，係幾好食㗎。14做到而家70歲啦，70歲真係。做咗50幾年啦嘛，你麵包西餅做遊戲都識㗎，蒸堆糖黃啊嗰啲嘢，我哋做月餅都識㗎。今個好多個師傅啦，或者有5、6個啦。今年啲菠蘿包有蓬升，整腸仔包、雞尾包啊。嗱，食菠蘿包咧，一陣俾因佢脆嘅好食嘅，腍就冇咁好食。雞尾包食落咧滑同埋夠香，嗰陣餡好食。入邊咧有椰絲，有砂糖，有奶粉，有牛油，咁啊又香㗎，撈埋一齊啊，咁咪香啦。cái hình象啊，就似雞尾咁1/4餡啊，啲多過頭漏啊，好少過頭又冇咁厚啊。初咧做呢行做咧，曾經咧都唔係幾中意做呢行嘅，曾經有一段時間
後尾都揾唔到地方啊，咪繼續做下，做有興趣啦，做興趣做到而家啦。我有咩嘢？見到多人買啊，又欣賞你啲嘢啊，啲街坊我覺得啊，仲係好食過邊頭咁樣，幾開心啊！有冇話整邊款包最複雜最難咧？包啊，冇咩難到嘅喎，即係差唔多啫嘢喎。咁西餅咧？西餅都冇咩難啊。咁糖餅咧？舊時咧打油咧打嘢用手打嘅就難啲，而家用呢個好快啫，冇咩難度啊！真係而家。整麵包係咪都好大力㗎？係啊，幾大力㗎！麵包嗱，好似你麵包始終你咁捧得啲風得嘅氣啦，係嘛？你冇力點捧啊？咁你咪練到好大隻咯？嗱，我都幾大隻㗎。有冇腹肌先？有3嚿㗎。咁犀利！好多人都叫唔起㗎，呢包房唔係啱你㗎。咁㗎嘛。嗱，個包房唔係個個人記得起㗎。你試下。做呢行係比較力度係大啲嘅呢行。咁你70歲啊嘛，點解唔退休嘅？差唔多㗎啦，身體越嚟越弱㗎啦。安排先啦，安排好然後退啦。即係教俾徒弟係咪啊？係啊，得㗎啦，其實可以做師傅都得㗎啦。咁咪生意好啲咯，生意好啲啊，咁啊個人有人工加咯。我18歲先師傅㗎啦，我啲30幾歲都跟我㗎，徒弟就喺出邊嘅，唔知幾多個啊，真係。你今日多咗2個喎。你想學咪收咪啲咯。